俾睇啊！影咩啊？其實你開始啦！你數啊！咩啊？攤單路啊要。點解食飯？試下梳化底會唔會再靈啲？冇啊！喂！ 30秒。咁你食完想同邊個接單啊？兩粒。喂，真係響緊啊！嚼快啲！哇！咩事啊？哇！歡啊！喂，唔好爹哋，唔好俾爹哋出去，唔好俾你打啦！唔好你唔好出去，你唔好出去，唔好你唔好出去，喂，唔係火機啊！唔得，你唔好出去。點啊？唔係你唔好出去。走啊！喂，放啦！爹哋啊！爹哋！應該要企出去影啦！個煙花會向後彎嘅喎。咦？我哋嗰支係嚟啦！準備。哇！佢驚啊！我又嚟啦！邊度？哇，好勁喎！零分半！Oh my goodness！喂！你去燒啊你！喂，你走開！爹哋啊，走啦！爹哋啊！喂，家姐呢支勁啫，你過嚟。新一年順順利利啊！脫單成功。喂，你影住人哋嗰啲嘅，你唔影下自己嗰啲嘅？爹哋啊，你行翻，爹哋！你好擔心爹哋。行唔到路㗎。哇！我同佢睇，隔離啲婆婆會唔會出嚟叫你哋收聲？打你啊！咁大聲打你啊！應該3個人搞啦。我走啦，爹哋！走啦，喂！爹哋啊！許願。嗱，仲有4支。爹哋啊，阻住咗啊！喂！喂咩？哇！又嚟啦！順利利啊！你瘋咯！你做乜跳啊？應該鋪上 YouTube 㗎。我身體健康，知知？大家。哇！最後一支啊！嘿！最後你等陣。我爹哋你走喎！唔好射尾啊！爹哋你走開！直㗎！